乜嘢企業家係一個訪問企業家嘅頻道。Hello， 大家好，我係 Tammy。咁咧，呢一條片咧，其實我真係想拍好耐。咁個內容係講咩嘅咧？咁其實咧，我話說喺年頭嘅時候咧，就已經想咧去做一個頻道啦。咁就係咧訪問一啲女企業家咁樣。咁當中咧有好多思考嘅位啦，就係究竟我係咪要拍咗10條8條嘅片啊，我先出咧？定係我係用咩形式去出呢條片咧？個時間有幾耐咧？同埋我揾啲乜嘢人做第一集咧？我好多嘅思考。咁我前排咧就認識咗一個，佢都係有 YouTube 頻道嘅一個新朋友。咁佢就話：嘿，你諗咁多做乜鬼啊？你拍咗先啦咁樣。咁好啦，見佢即係呢啲老前輩咁講，我就不如拍咗先啦。咁我就話：咁揾咩人做第一集嘅嘉賓咧？咁佢話：咁你自己係咪做生意啊？我話唔係嘅。咁咁點解你自己唔拍咗先咧？係喎。咁其實我都有啲糾結嘅，即係你問我喺做生意嘅道路上面，我係咪一定即係好成功咧？因為其實我好想俾大家去睇到一啲成功嘅案例啦，咁樣或者即係一啲即係我想喺無論係真係女企業家或者係一啲初創嘅老闆，都睇到一啲我哋創業者嘅即係辛酸史，或者會經歷到一啲乜嘢啦咁樣。咁我就唔好諗咁多啦，因為一諗好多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多嘢棘住，然之後就唔做啦成件事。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先咧拍咗自己先，咁我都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我係 Tammy 啦，我而家其實咧我都有啲唔同嘅範疇都發展緊嘅。咁但係主要咧我就係做一啲聲音治療啦，同埋香薰治療相對比較多啲，同埋都會有做一啲保健品嘅生意咁樣嘅。咁我都係行呢個健康產業啦。咁其實話說咧，我已經做生意已經做咗，我應該係2006年開始做生意啦。咁其實我都做咗20年生意嘅，即係轉眼間。但係其實咧，我係唔止做咗20年嘅。咁點解咁講咧？其實喺我第一次做生意咧，應該係講緊我20歲嘅時候，我媽媽咧就即係叫打本俾我開間美容院啦。咁當時嘅我咧，其實做美容做咗大概2年左右嘅啫，2年到啦。咁媽媽好錫我啦，咁就開咗間美容院俾我，諗住你唔使打工啦，咁不如自己開間鋪好地地咁做啦。咁後期咧，咁當然而家係即係損手爛腳去即係結束咗呢件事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當時真係即係太年輕啊，係啦，而且嗰啲錢咧又唔係自己出喎，咁所以咧就變咗咧，都唔係好珍惜呢個生意。咁直至到去到真係2006年啦，自己去真係用自己錢去做生意嘅時候咧，咁就同埋加上當時都已經都一把年紀啦，都廿幾30歲啦，咁所以咧當時嘅我咧，咁就叫做真正自己出嚟做生意啦咁樣。咁我第一個就叫真正我自己去做嘅生意咧，就係做呢一個嘅童裝，係啦，我做童裝。咁係我做嘅時期咧，係啱有呢個網上嘅購物啦。咁所以我係第一批。咁我都即係都踩好多唔同嘅鋪啦，當然係咪？咁亦都俾人即係困過，又話呢啲係日本翻嘅貨啦。咁但係後期咧，我就喺即係開始有人介紹揾啲國內廠嘅時候，就發現唔係喎，即係呢件衫原來喺國內都有。咁亦都好搞笑地咧，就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嘅經歷嚟嘅，因為初唔識咧，真係盲人摸象咁樣一路咁樣去做。咁大概做咗9年度啦，咁我後期即係當然而家係失敗咗啦，因為加上淘寶啦，而家即係好多人可以上網買即係啲平啲嘅衫啦。咁同埋咧，童裝有一樣嘢唔好咧，其實咧你要有不斷有好多嘅新客咧，你先可以 fulfill 到個生意。個原因係因為小朋友會大，如果你嗰個童裝咧你冇其他嘢去賣嘅話咧，
咁而嗰啲小朋友又大咗咯喎，咁咪即係冇咯，都冇生意咯咁。咁啊，即係我都堅持咗9年之後咧，就結束咗呢個生意。咁啊，大概做咗即係出翻嚟做嘢啦，就做翻年零度，咁我就開始發展我嘅精油事業啦。咁啊，至今啦就已經11年嘅時間啦，係啦，我都冇諗住會即係冇諗過會做嘅一個事業啦，咁啊直銷事業。咁啊下次先同大家講下直銷事業啦。即係我當初都係有好多誤解嘅。咁啊到喺4年前啦，咁啊亦都喺緣分之下咧，就加入咗商會啦。咁啊，商會俾我真係都大開眼界，因為都識到好多唔同嘅老闆啦。咁啊以往我做生意係初頭有同個朋友隔咗年零度，咁跟住之後都係自己一個人㗎啦，一路都。咁所以你問我喺嘅生意路上咧，其實我都係 one man band， 都係自己一個腦去諗，因為先生咧又唔係即係做生意嘅，咁所以可能有啲嘢唔係太理解啦，咁所以我都係即係左腦問右腦，右腦問左腦咁樣，咁啊基本上身邊都冇乜人，就算係做生意嘅朋友都未必會同你分享，咁所以係直接入咗商會啦，就見到啊，真係好多唔同類型嘅老闆喎，哇！佢哋做生意嘅思維係咁樣嘅喎，咁有一啲嘢係我自己冇諗過，而令我係好大得着嘅。除咗生意多咗之外咧，其實我做生意眼界同埋思維咧都大咗好多嘅。咁正咧就因為我入咗商會啦，咁我就有啲老闆咧就提醒我，因為我而家係做教學相對比較多啦，咁啊療程我都有做嘅，諮詢都有做嘅，咁所以都有啲老闆提我，喂，你嗰個樂器你新寫嘅喎，咁你註咗冊未啊？咁我話嚇註冊，我真係冇諗過，完全唔識啊呢啲嘢。咁跟住佢就話，喂，你好註冊咯喎，你唔註冊咧你就2個月到你就俾人抄嘅咯喎。咁我就話，咁好啦，咁啊跟住去問啦，然之後咧就註冊啦。咁咧我好記得咧，我註冊嘅時候咧，直情咧知識產權署嗰度話唔批嘅第一輪。咁我就話嚇，點解唔批啊？咁樣咁我用緊另外一個樂器嘅課程，都一樣係樂器嘅療愈課程啦。咁佢哋都攞到，點解我唔得咧？咁樣咁後期佢就覆返我哋咧，佢話我根本就冇見過呢一套嘅管嘅資訊喺網上面揾到，咁啊幸好咧，我就喺我申請前咧，其實我自己都開始教咗幾班啦，咁都有啲即係相啊、資料啊等等，咁啊好感恩啊，真係喺都雖然搞咗好耐啦，咁2年度咧我就申請到呢一個嘅獨家課程，咁呢一個咧就喺我現時為止咧，相對比較對我自己嚟講咧係一個幾大嘅成就啦，可能對啲人嚟講唔係啲咩成就，但係對我自己嚟講係一個幾好嘅成就嚟嘅。咁咧，我好快速地咧講咗我而家即係由我創業啦到而家嘅一啲心路歷程啦，當中有好多碰釘嘅位啦。咁到而家都未係話真係好完全成功，但係又係咁講啦，成功係代表啲乜嘢咧？係代表你好有錢啦，定係代表你乜嘢咧？咁我覺得心中咧你有一個富足啦，有一個信心啦，其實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成功嚟嘅。咁所以咧我咧嘅創業嘅心路歷程咧就去到呢度，因為未死啊嘛，可能之後會再有好啲嘅嘢同大家更新嘅。咁好啦，咁我就講到呢度啦。下一次咧我就會請一啲嘉賓咧去講下佢哋嘅創業嘅歷程同埋點解會創業啦。仲有我點解會創業咧？就係咧，我真係唔係好打到工嘅人嚟嘅。咁雖然我有打過工啦，咁但係我老公成日都講，你啲咁嘅性格真係打唔到工㗎，你要自己做生意啦咁樣，係啦。咁好啦，咁啊今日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你都想聽多啲創業家佢哋嘅心路歷程咧，記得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啦、IG 啦。我而家諗緊會唔會開一個YouTube 嘅頻道嘅，係啦。咁啊容後再更新啦。拜拜。